我外婆喺鄉下自己住噶嘛，跟住前2日佢跌咗一跤，琴日咧就啱啱做完手術，做完手術之後咧，佢依家又要臥床，咁我想幫佢補翻一下身體，但係佢又唔可以食咁補，所以咧我就打算浸1斤海參俾佢，呢個100頭嘅，跟住咧就可以食3個月啦，1日1條。對於出咗廠嘅嚟講咧，食海參係最好噶啦。我哋泡海參嘅話咧，呢個容器啊唔可以有油嚇，然之後放啲冰，最好咧用純淨水。咁如果冇嘅話，你又想慳翻啲錢咧，就用呢一種RO 膜過濾嘅嗰啲直飲機嗰啲水都可以泡得好靚。泡海參咧就要記住溫度低冇油就 OK 噶啦。浸海參嘅兜咧，我哋要揀大啲，起碼都要比本身嘅海參大一半，因為佢仲會有啲發大嘅空間。我哋需要浸佢3日，每一日咧要換一次冰水，跟住放喺冰箱冷藏度浸3日嚇。3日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嚟煮噶啦。浸咗3日，啲海參已經發到大條啦，係。佢依家咧係一個軟熟咗嘅狀態，我哋咧就可以嚟清洗一下入面嘅啲內臟啦。哇，3日已經係咁大條啦！我哋劏海參好簡單嘅，個肚仔呢度中間有個窿啊嘛，呢度咧就有一個黑色嘅，就係佢有沙嘴嘅地方啦。咁其實你想方便啲咧，我哋淨係往呢一邊剪，往呢個沙嘴呢個地方剪，剪開之後咧，佢嗰個邋遢嘢就喺呢個頭度嘅咋，就將佢咁樣搣出嚟就 OK 噶啦。咁食起身咧就好乾淨。我剪埋呢邊俾你睇，其實你呢邊唔使剪又得嘅，剪開咧就話俾你聽，其實呢邊已經係好乾淨。呢啲咧就係筋啊。佢呢啲筋咧先至係精華所在，睇啲筋幾肥幾粗啊！千祈唔好剪走啲筋佢，有啲人以為呢啲係腸就剪走佢。呢度2000零蚊咧就可以食1個月啦。啲老人家如果你俾2000幾蚊佢，佢都唔會捨得買嚟食嘅。所以我哋做後生嘅咧，買好整好俾佢食，咁唔食就嘥啦嘛，係咪？咁佢哋就會一定會食噶啦。煮之前咧要提醒一下大家，用到嘅剪刀一定要冇油嘅狀態，同埋我哋呢2個鑊都唔可以有油嚇，因為煮海參咧有油佢會化嘅。我哋水滾咧就可以嚟落鑊啦。今次量比較多，所以我就會分咗2個煲嚟去煮，一定要多啲水啊，因為佢煮咗之後咧仲會大嘅。先大火煲滾佢，跟住再較翻個細火嚟煲佢1個鐘頭，中途最好攪一攪佢，俾佢受熱更加均勻。關咗火之後呢，我哋再吸住個蓋，俾佢喺度焗到嗰啲水攤凍咗為止就可以噶啦。嗱，而家焗到係攤凍咗嘅狀態啦。我哋之前都講過啦，浸海參一定要夠冰，所以呢，我哋浸嗰時要加夠冰俾佢。海參以前啊，佢生前就係喺海水入面噶嘛，海底入面呢就係會夠赤係咪？所以呢，我哋要營造翻以前冰個環境俾佢，咁樣你啲海參先會浸得靚㗎嚇。撈呢啲咁嘅用具咧，同埋我哋浸嘅呢個用具咧，都千祈唔好有油啊嚇！如果有油咧，佢又唔靚噶啦，又會縮噶啦。因為海參係食嗰啲海藻類大嘅，所以佢啲水咧係墨綠色先至係靚海參嚇。佢唔係啲飼料參啊！哇，煲到幾靚啊，大條！呢啲容器啊，一定要夠大啊，因為佢仲會發噶。浸嘅過程中，見唔見到佢有啲絲咁樣跌出嚟啊？都係正常嘅嚇。正係因為咁，我哋浸嘅過程中咧，每日都要換水嘅，放喺冰箱嘅冷藏度保存，每一日換一次水，就浸多2到3日就 OK 噶啦。6點半起身燉湯，因為我外婆出院。喂，食飯啦！哇，啲海參浸咗3盒出嚟，我琴晚就買定一嚿豬展，今朝煲湯，仲泡咗啲花膠。呢個係咪好似黃花筒啊？其實佢叫甲肚筒，佢就係對紅色管仔好，同埋提高免疫力嘅。放2隻去，因為咧我外婆依家就係要食啲高蛋白嘅嘢。甲肚筒呢度會有個窿嘅，全部掉入去。個花膠咧，我哋剪細嚿啲。哇，都幾厚肉喎！平時咧，如果鉗多咧，呢個花膠都好好。再加啲蟲草花，剪多1片仔刺入去。OK， 最後加啲熱水去燉就得啦。吸翻個蓋，燉佢半個鐘。等陣我接我外婆出院啊，呢花膠係特登浸俾佢嘅。浸好俾佢食咧，佢就唔會唔捨得食噶啦。2隻一袋，一次食2條啊，唔好慳啊！一定要食好個身體佢。
哇！睇海參浸到幾靚幾大條啊！出咗廠呢，就要食呢啲，增強一下免疫力，增強一下身體素質。對比一下，呢個係100頭未泡發之前嘅15倍啊！大家買海參一定要買呢一種大連純淡乾嘅，就係半夜生長噶啦，用密封袋咁樣裝住佢，一日解凍一條嚟食，放去冰箱結冰保存，放得到成年嘅。我呢度1斤呢就100條啊嘛，就可以食3個幾月，好冰啊！最後5分鐘加埋條海參入去，因為海參呢，我哋就燉熱佢就得噶啦，燉得太耐呢，因為呢度有油啊，魚油就會縮噶啦。哇，個湯煲到好靚啊！希望我外婆飲咗呢煲湯呢，就早日康復，啲渣渣都要食埋佢，海參花膠啊、肉啊，食晒佢呢，啲營養就吸收埋啦。全部裝好，加埋啲冰袋就可以出發啦。我泡發下啲海參冰嘢啊，而燉湯鹽，如果食埋海參嘅，咁我哋用一燉湯。